好耐之前喺一座冇人住嘅大屋門口掛咗一個大鐘噃。哎呀，呢個鐘咁靚，唔偷咗佢真係對自己唔住咯。唉，冇辦法啦，搵個錘嚟抌碎個鐘，跟住將啲碎片一塊一塊咁搬翻屋企，再冚翻好佢，咁咪得咯。哈哈，唉，頭先嗰下鐘聲我都聽唔到，咁啊，即係其他嘅人都聽唔到嘅啫。好，將啲碎片搬翻屋企，慢慢冚先。頭先敲鐘大聲，大聲仲為你36隻啦，咪走啊！記得關注再走哦。